羅力威童年篇，你開始有記憶係幾多歲咧？開始有記憶係幾多歲？開始有記憶，好細個就已經開始有記憶。幼稚園？幼稚園有。讀幼稚園嘅羅力威最記得嘅事？幼稚園最記得係去參加同學仔嘅生日 party， 係咪喺密密？係啊。咁細個會成日會覺得點解人哋會有得搞生日會，自己冇得搞生日會，所以嗰陣時有得去參加，跟住食好多好自己都好中意食嗰度啲嘢，所以好深刻。羅力威嘅低調生日，到依家我哋個家庭嘅習俗比較少慶祝生日，但係大家在心中咁樣，會特別食飯嘅，某一兩次，某一兩年啊，可能係家姐嗰個生日，或者係阿爸個生日咁樣咯。同爹哋媽咪嘅關係好疏離。唔疏離噶，唔疏離噶，可以話可以都係話在心中啦。不過其實有時對屋企人擺喺太多嘢喺心裏邊都唔係話幾好嘅，即係好多嘢都可能要講出嚟嘅。但係一直以嚟都選擇，都仲有好多嘢擺喺心度，但係屋企人知嘅，亦都大家其實都好 close 嘅一家人。羅力威口中嘅反叛，我諗到咗嗰個大少少啦，就開始有少少可能係咪有個反叛時期嘅咧？男仔，男女都有。係啦，咁我就嗰陣時都有啲反叛嘅，會覺得一嚟冇去表達出嚟對即係父母嘅愛咁樣啦。即係記得以前細個會去學小提琴噶嘛，出街。咁即係出街學小提琴，咁鋼琴喺屋企學。咁出街嗰陣時就會覺得拎住個小提琴咧，好唔自在。即係就會可能俾身邊啲人覺得，可能驚俾啲同學仔撞到。羅力威學小提琴咁怪㗎，人哋就係咯，人哋就踢波去下邊度玩，所以細個會有啲抗拒，揸住小提琴喺度街度行，咁就會要求阿媽，可能阿媽揸住行我前邊10米之外，我跟住你喺後面行，即係分開行，會有呢啲會有少少呢啲咁嘅心態啊。嗲精羅力威，其實我細個都好嗲㗎，即係。我細個到幾大個下都仲係同媽咪瞓嘅。幾多歲？都幾多？咁又確實年紀又唔記得啦。到20歲。咁爹哋瞓邊？爹哋就瞓第二度。你要阻住你老豆瞓㗎？唔好意思啊，老豆。尋找羅力威。羅力威家庭篇。同爸爸嘅關係，我同爸爸就係應該係老虎同埋老虎仔咁，即係佢會培育你到咁上下啦，佢就可以俾你，其實你自己可以去出邊闖下先。但係一有啲咩問題，其實佢都會保護你、照顧你嘅，即係俾好多自由到你嘅。羅力威同媽媽嘅關係，我媽就比較照顧晒我飲食方面啊，即係其實你都幾無憂嘅，即係。由細到大需要嘅嘢，佢都基本上供應到俾你嘅，都幾滿足嘅。譬如你可能喺學校，佢會即係會帶飯俾你食啊嘛。因為嗰陣時讀書可能唔係各區讀嘅，跨區讀嘅，咁啊搭巴士，佢都會專程去即係攞啲 lunch 俾你食啊。即係呢啲嘢都，即係呢啲我都仲記得嘅。被體罰嘅羅力威小朋友，有冇打㗎？打㗎。堅抽噶，邊個抽嘢啊？我唔係堅抽 sorry。點樣打法咧？即係會係真係會係打到你唔敢再去犯呢個錯，或者呢個真係會令到你乖咯。藤條啊，類似啦。最記得嗰次俾人哋打到最金，佢哋犯錯咗啲咩事咧？我諗我最記得有一次應該都係都係練緊琴嗰啲啊，練緊小提琴，咁就。成日想睇電視嘅，咁都冇得睇啦，當然咁你唔練就鬧噶啦嘛，咁再真係發脾氣唔練嘅時候就打噶啦。咁我記得有一次打，咁到而家都好似有條嘢喺隻手度咁樣嘅。我到依家覺得其實呢一種適當嘅處罰係
我自己接受嘅。嗯，因為咁樣會令你，因為我覺得首先你要，即係除咗敬畏自己父母，你都要驚佢哋嘅。我覺得某程度上，因為有呢啲咁嘅，即係適當嘅處分，先至會令你去知道邊啲啱邊啲錯咯。一視同仁嘅羅氏家庭，我自己覺得都唔偏心嘅，因為我有6年嘅時間都冇同屋企人生活，咁所以我又唔可以話有冇偏心，因為即係屋企人喺香港只都開開心心咁樣，咁我又自己喺即係外國又開開心心咁樣，所以係咯，所以都應該都幾公平嘅。羅力威嘅哥哥姐姐，我同兄弟姊妹嘅關係都算獨立嘅，唔會話大家去交心咯，因為大家爭幾多年啊？3年啊，即係我哋3個爭3年咁樣，傾到心事嘅。但係我永遠都係即係唔傾咯，傾但唔傾。都唔係嘅，即係可能自己係比較聽佢哋講嘢嗰個咯，自己反而唔會點講，因為可能大哥最大啊嘛，咁你同佢講嘅嘢，佢又會有佢嘅一套啊，咁你咪得個聽咯。咁家姐都有好多嘢會好似講到俾你聽，咁你又唔會發表到你嘅意見咯，咁始終佢哋大過我啊。係啊。尋找羅力威，認識羅力威，羅力威嘅情緒，唔少喊噶，但係唔多喊。嗰啲唔係，即係我唔會一般人喊嗰啲，我唔喊咯。一般人可能咪就係唔開心啊，唔開心就會喊啊，受即係整親啊、流血啊。咁不過當然男仔成日都話男仔可能冷靜咁就唔喊噶啦嘛。咁咪自己其實有時可能單有時匿埋喺間房度聽到一首歌，可能喺嗰個 moment 就會又唔會話真係喊，但係你會眼泛淚光咁咯。羅力威音樂路嘅開始，一開頭應該都係跟大哥嘅，大哥應該就學先，咁都係鋼琴、小提琴，咁佢學先，咁就順便我哋3個一齊學埋咯。啲嘢都喺度啦，係咪？喺度小提琴喺度。係噶。當初去接觸嘅時候，其實有冇興趣嘅呢位？好機械式嘅啫，即係叫你做乜就做乜咁。係啊，係啊，反而當初係喜歡小提琴多啲嘅。嗰陣時會覺得小提琴會中意小提琴嗰啲聲啊，嗰啲姿勢啊，各樣多啲嘅。一開頭對鋼琴冇乜特別話喜歡。羅力威第一次開始喜歡表演。小學好似5、6年班，好似有一次有機會可以喺學校嘅禮堂，即係因為細個係讀基督教嘅，咁所以唔知逢邊一日會係朝早有個 assembly 咁樣。咁有一次唔知點解我可以上台彈琴俾即係嗰一級嘅學生一齊唱聖詩咁樣。嗰陣時開始覺得呢種感覺好神奇嘅，但我記得嗰陣時其實我表現得唔係話特別好嘅，但係從此之後我知道原來自己係會想去再第二次喺台上面彈琴俾大家唱咯，跟住從此自己就會開始慢慢去研究點彈，因為我記得嗰陣時譬如要唱嗰一首歌嘅時候，自己未好識去就咁唔睇譜彈嘅，嗰陣時都要去睇住份譜彈，規規矩矩咁樣，跟住之後彈下彈下就可以係咯，就可以唔使睇譜咯，即係啊，自己可以即係用第二個方式彈，又可以仲可以好多變化添。羅力威嘅寧靜家庭，即係有啲屋企係一坐埋一齊就好嘈噶嘛，不停傾偈。有啲係食成餐飯可以唔講嘢噶嘛，呢一隻。我哋係食成餐飯講一句咯，食飯啊，係啊，因為由細到大即係爹哋放工翻到嚟，咁我哋就要食飯噶啦嘛，咁就成日就係放學翻嚟做功課，冇得睇電視。咁爹哋翻到嚟食飯，就係都冇得睇電視，食飯唔可以開電視嘅嘢定。咁就大家食飯最多問功課咯。冇學業壓力嘅羅力威，
學業上邊唔會有壓力嘅，即係都有自由度嘅，冇話要求一定要考到幾多名內啊乜乜嗰啲。冇隨緣隨意嘅啫，冇話俾屋企人好擔心成績嘅，因為嗰陣時可能就係小學跟住升中學，嗰啲考第幾志願嗰啲就，即係其實嗰啲做到屋企人想要嘅，而自己又係原校升原校嗰啲咧。